大家好啊！6月3號嘅朝頭早開市前，咁啊，琴日個大市咧就先跌咗，你見到400-500點噶啦。咁啊，如果計埋個 gap 咧，其實都已經700點到啦，係啦。咁啊，600-700點再撳翻晒上500點上嚟，咁所以其實 intraday 個走勢都千零點噶啦。咁啊，上落咁大啦，咁基本上之前一路講嘅向下啦，嘅牛證啦，咁基本上都俾佢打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咁啊得翻226呢個位，咁你話依家有冇落翻去咧？我覺得有呢個咁嘅可能性，不過微少少咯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我自己主要啦都係睇板塊啦，當然。咁你睇下琴日即時嘅板塊啦，咁其實 IT 係做翻上嚟嘅，咁啊 M 係因為隻黃金好唔錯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好不幸地係啦，就1787我哋低位走咗啦，咁啊但係我都有個 re-entry 嘅，即係之前每一次錄片咧都講。好不幸地走完之後守到的話 re-entry 係點咧？係啦，咁啊上個禮拜都係好吸引，但係最終咧都係收陰燭。咁啊，琴日嚟講咧，咁樣突破咧就幾靚仔嘅，屬於個市其實一淡啦，係啦，大市一淡，但係隻金股咧787都係靚仔，咁所以有 re-entry 入翻啦。咁啊，另外咧 watchlist 上咧都可以俾大家睇下，但留意一樣嘢咧，就係個 Nova 啦，判咗琴日個市咧，其實都係淡淡地嘅，係啦，有啲突發嘢，咁所以個評分上啦，呢度係我哋要小心嘅位啦。CDIT 都係好抵嘅，係啦，咁啊一日咁樣嘅 intraday 反彈啊，跑贏 IT 一日嘅跑贏個市啊，要觀望多少少啦。呢個就係 Nova 嘅 signal 啦，好明顯地，咁所以仲係排緊尾二。咁啊，而恒指方面咧，本身恒指咧就係排喺尾三咁啊，依家上翻嚟啦。公用咧同恒指叮當碼頭，咁啊，所以呢個係琴日嘅成個Nova 嘅消化完啦，佢個市場嗰個情緒就係咁。咁啊，好啦，在於操作上啦，咁啊1787 re-entry 啦，咁9992又係好靚仔，逆市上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都冇話入到，咁我入咧，我係加咗我哋琴日啱啱講啦 ，Hong Kong sector IT 係 top， 咁所以咧我加嘅都係加 watchlist 上嘅小米，咁啊失而復得啦 ，gap down， 跟住再上企翻穩20天移動平均線，咁啊又係個升幅係跑贏個市嘅，咁所以呢隻就係琴日加嗰隻，咁你哋見啲金融股咧我冇加到。咁啊，1339好靚仔，但係之前我哋都已經有啦，388呢啲其實都差唔多嘅形態2318 call 啊，你見238差少少就係差少少噶啦，用 call 搏啦，咁睇下佢喺下個月嘅月中可唔可以上得到去啦，係啦，咁啊俾足夠時間佢，我覺得係可以嘅。咁啊，琴日啦，亦都另一個不幸啦，就係一市差，咁啊就857同個市一樣咁掉貨。一掉啦，咁啊又係離場咗啦，咁所以同樣地啦，離咗場啦，咁啊 re-entry 個位咧都係守得住陽燭低位，我哋因為呢個止蝕位嚟噶嘛，呢跌穿止蝕，咁所以企得穩陽燭，咁同1787差唔多，咁啊個狀態都係我覺得有少少相似，因為走完之後，琴晚嘅石油都係撳翻上去，咁啊比較月中比較多即係多事故啦，多千秋多新聞啦。但係我自己點解一路都唔講咧？因為好似有少少跟車太貼啊。尤其是 Donald Trump 中國關稅歐盟關稅全部咧都係我唔建議跟車太貼啦。除非個市就算點挫都好啦，我相信個市場同我哋個心態都一樣。狼來了嘅故事大家都明啦。咁所以最終都係睇住個板塊，睇住個 sector 做人會好啲。咁所以watchlist 啦。有啲乜嘢靚仔啦，我哋就慢慢加，有靚位啦就加，係啦，咁暫時我哋都未話我係樂觀，但係冇話好大舉咁去加注，由原因都係呢個 CDIT 係啦，係個底，咁所以如果今日咧 CDIT 都係靚仔領住個市上咁咪再睇下板塊上有冇啲乜嘢入到對 watchlist 或者我哋 watchlist 一堆一路以嚟 mark 落嚟嘅股啦，係啦，有邊啲係靚仔？咁係啦，但係就咁睇啦。琴日嘅嗰個收市都係靚仔嘅，收喺起碼20天線上啦，最高位收當日琴日嘅最高位收啦。唔係話真係好差嘅，雖然個市係跌緊131點，咁但係咬腰上翻嚟呢下係值得去俾少少面佢。咁好啦，向下啦，既然我之前話向下睇229、225啦，係啦，咁基本上我啲大概位置佢哋都會到晒啦。
係啦，咁亦都係我心目中嘅成個劇本。咁所以好嗰邊咧就係見底啦，應該就睇下佢冇力啦。短期內上到嚟挑戰238啦，係好樂觀嘅一個狀況啦。咁如果好啦，喂佢都係跌喎，咁佢雖然係收完琴日陽燭嚟嘅，但係都紅色收跌嘅陽燭。今日如果繼續多一支陰燭啦，或者企唔翻揾20天移動平均線咧，其實個狀態都仲係偏淡啊，咁啊需要小心，可能真係會唔會試翻樓下226呢啲位咧，可能真係會嘅。咁到時我哋又逐關睇咯。咁因為依家月頭啦，咁所以下月嘅嗰個期權倉位咧，其實個變化唔係話真係好大。你見到232最重啦，但係其實put 方面咧唔係話好多貨係啦，咁所以你見最重啦，去到250噶啦。睇緊下月嘅期權啦，咁即月咧就當然繼續都係234啦，咁但係下月嚟講啦，暫時係睇好嗰邊係居多嘅，係啦，咁就所以我自己都偏向樂觀嘅，今日講到呢度啦，跟住睇住我哋今日個市係點走，即使樂觀係啦，咁講緊下月嘅月尾期權，你諗即係大家係想貨絲緊呢一日大概23,000 25,000附近咁樣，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嘅可能性，你可以直接上你可以橫行，咁所以大家呢度要小心啦。聽日同樣時間再見，拜拜。